希望大家未啊？ OK， 各位大家晚上好，7點半嘅時間，今日咧好高興，今日咧亦都係第二場我哋天然銀風力嘅直播啦。咁咧喺第一場嘅直播咧，我喺度咧，小弟多謝大家，真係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咧，喺短嗰10日入邊咧，已經超出6000個 view， 已經超出6000個 view， 真係好感恩大家。亦都有好多人咧就打電話嚟啦，甚至乎 message 啦，甚至乎咧都有做到少少嘅生意嘅。咁樣喺度咧就係、感恩大家啦，感恩所有嘅網友們咧多謝你哋。咁樣咧，我哋而家咧等一下好嘛，仲未有人上線嘅，而家我哋等多一陣間。但係今日咧，我好高興。Alice，hello， 呢個大家姐新加坡嘅 Alice，hello 你好 Alice。你今日咧，我哋嘅節目上面係第2場，我哋又邀請到我哋馬來西亞客家歌神到現場嘅，但係咧，我希望多啲人上網先，因為而家暫時見到嘅咧就係得嗰一位啫。可能咧而家7點半啊，可能而家就係好多人食緊飯啊，或者係做緊嘢啊，或者係啱返工啊，或者係好多嘢咁樣咧。今日咧我哋有好特別嘅嘢俾大家嘅，咁樣咧我哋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馬來西亞客家歌神張兆霖先生到咗現場㗎啦！耶，生哥，你好，哇 ，Peter， 係生哥，好高興啊，好高興今日邀請到嚟生哥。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今日咧，今朝早好多網友咧就 share 咗俾我，點樣咧？你嗰日咧，我哋去咗我哋嘅蜂巢嗰度拍攝咧，就已經超出2萬幾嘅觀眾咯，2萬幾，短嗰3日 share 出嚟咧就超過2萬幾啦，真係。今日咪仲犀利，講東講西，當然後成年，哇，講屎講病，成年初5尺，冇唱歌人哋咁生活你要唱翻首啦，真係我唱咗咁耐咗先係想聽翻你唱翻首歌。上個禮拜我咪放 YouTube 啦，係跟你扭抽車牌啦嘛，揸來 MC 我冚唪唥都仆街，阿三講嘢嘢都抄翻，涉馬臭街，而家都明咩？啲馬臭街嚟啊，馬臭街咩？涉馬臭嗰界咯，唔好講功夫啊，功夫都好難聽咧，嚇。蜜頭係，係啦，今日介紹，大佬，我係飲啤酒，你叫我飲蜜糖，我好難飲噶嘛，大佬。唔係，因為咧而家咧，關於而家嘅蜜糖咧，即係好多喺市面上，好多人哋分辨唔到真定假嘅。咁咧，我上一集咧，我都有分辨咗。咁樣好多人咧就，原來蜜糖係咁樣嘅。咁今日咧，生哥，我要你咧俾下我哋嘅觀眾，我哋嘅網友們咧，就睇下點樣分辨真假蜜糖啦。我聽我爸以前我媽講，假蜜糖咧係用麥芽糖嗰啲咩糖啊，加埋酸醋啊醋咁樣溝佢。哇！嗰啲食到人唔掂噶喎。係啊，如果有糖尿病嘅人，好多人咪仲犀利，仲犀利啦。咁呢啲咧就係害人嘅嘢嚟嘅，真係坦白講嘅。呢一個咧就係愛注意，因為市面上真係太多蜜糖。但係大家要注意真假。即係講你唔好害人啊！我哋梗係唔害啊！我哋嗰日我哋都去到現場，點樣抽風啊？點樣去做完全冇加原汁原味，絕冇花假。咁樣生活，咁樣今日嘅網友咧就喺度咧就示範多一次點樣分解真假蜜糖。我唔知啊，點示範喎 ？OK， 咁樣咧我哋已經準備咗2個杯啦。OK， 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家嘅蜜糖啦。我哋自家嘅天然蜜糖咧，有自家啦，自家，自家你，OK， 點咯？你睇下攞個紙嚟睇咧，佢係唔透明嘅，唔透明，冇做啊，濁嘅 ，OK， 朦濁嘅。跟住咧，三哥，而家我哋好多契爺，你好喎，你嘅契爺都嚟喎，係，而家有70人咯，70人咯，70個觀眾咯喎，我本嚟7-8個我出現嘅，算啦，因為冇時間半個鐘頭嘛。我哋手上講嘢，啱冇人睇我哋㗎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假嘅銀蜂蜜，你睇下透明嘅，完全係透明嘅，因為沖咗咁耐都係透明。你睇我哋正話，我哋沖咗幾耐啊？我哋擠喺度大概有半個鐘頭，佢都係透明，佢都係唔係喎 ，Peter，人哋話嗰啲色酒要透明啊，就真嘅喎。啱，色酒透明就真嘅。呢個好濁嗰啲咧就係假喎。係啦，而家掉翻轉頭咧。啱啦，蜜糖掉翻轉頭，因為蜜糖咧佢本身咧佢係有氣體嘅，呢個叫做活性酶。
活性酶咧，你一沖咗之後咧，佢咧就係朦朦嘅，喺入邊就朦朦嘅。啊，咁呢度係真假分別嘅。咁我收穫仲有一樣嘢咧，我哋示範俾我哋嘅觀眾睇。唔係喎，上次讀咗幫我講，呢個嘢屙一屙到人出啊，而要事前喎。要事前咧啦，而呢個屙到人喐咧，出嚟攞嚟驗喎，冇事喎。係啦，而要挑進來啊。係啦，搣糖即係挑進節，逐即係逐就係真嘅啊。淺就係假嘅，假嘅，因為佢侵咗好多嗰啲蜜糖嘅嘢，佢完全乜嘢化學嘢乾乾就睇唔到，乾乾嘅你睇唔到。咁樣啦，我哋做一個示範咧，你用個礦泉水樽啦。OK， 咁樣收穫，你而家我哋開咗啦，嗱呢個要小心啲，因為開嗰時候咧，佢有個氣體會噴係咪？會卜嘅。嗱，我就正話開咗噶啦。OK， 咁樣啦，嗱收穫，你我哋倒多少落去啊？呢個啊，倒多少落去？哇！你眼界好啊，窿咁細你都倒得落喎。我倒幾多倒啊 ？OK， 咁樣就好啦，唔使好多㗎，跟住加啲水落。加水。啱啦，加啲水落去。加水。我想加酒得唔得？加酒就唔同㗎啦。做現場倒酒飲嘅啫。夠未？啊，再多少少。啊，再多少少，即係俾人睇到啊，一半咁樣樣啦，加到一半咁樣，人哋啊觀眾就一半啊。啊，咁樣㗎。OK， 夠啦。OK， 咁樣夠啦。OK。點？咁樣就好簡單啦，我哋攞個蓋吸住佢，啊，攞個蓋吸住佢。咁樣咧就熬佢同埋戳佢啦。哦，好似結婚戳嗰個香檳咁啊！係啦，啱啦，大力嘅戳，啊，大力嘅戳，啊，係啦，啱啦，好簡單嘅。我好鬼一戳嘅，可能話 ，OK， 一話啫，對啦，安啊，點樣？你睇啦，嗱 ，OK， 真嘅蜜糖咧，你睇佢就有泡㗎。呢個泡咧其實係活性酶嚟嘅，係佢活氣體嚟嘅，活氣體嚟嘅各位。OK， 呢個咧就好容易好簡單。嗱，收穫輪到我哋用喺市場賣好多假嘅蜜糖咁樣咧，我哋倒落去睇下啦。呢個假嘅。啊，我哋倒落去睇下，啊，我哋倒落去，嗱，好結㗎。其實蜜糖都冇咁結嘅，佢呢個好結。好結喎。好結。好結咪執多啲麥芽糖咪結咯。係啦，啱啦，冇錯啦，冇錯啦。又倒啲水落去。啱啦，又倒啲水落去。哇！收穫而家我哋有186個觀眾睇，冇你觀眾，冇你觀眾啊！即係我哋觀眾，我哋做嘢做靚出嚟。係啦，我都睇唔到邊個。係啦，俾觀眾咧多啲常識，俾觀眾多啲知道乜嘢叫做真假蜜糖。咁樣咧呢個咧，我個女入埋嚟。哦，你個女嚟咗啊！成啊 ，OK， 我好多女喎，你好多女，出邊更加多啊，100幾條啊！而家有一樣熬，一樣係咁樣熬，係啦，你一路熬，盡熬，啱啦，盡熬，冇錯啦，唔好停，大佬，大佬咩熬落去都有泡噶嘛。OK， 你睇下，而家你睇下 ，OK， 少林功夫好，少林功夫勁。OK， 嗱你睇下，你睇下佢個泡咧一下就散開嘅。哦，嗱佢完全係冇㗎，大家睇下，我哋擠前啲俾鏡頭俾觀眾睇下。嗱你到而家你睇下，真嘅蜜糖你睇下。嗱，係咪各位？嗱呢個咧真係好重要啊！呢一個分好重要，大家試一試就知道㗎啦，真係啊！好嘢，一試一試你就知道啦。啊，其實係物有所值嘅。唔怪得飲黑狗啤冇假㗎，日日都有泡嘅，黑狗啤、白啤日日都有，黑狗啤、白啤日日都有啊！咁樣都飲過，係。哇！你個真蜜糖有咩效率都食到你話 ？OK， 真蜜糖咧佢有好多功效嘅。不如由你解釋好吧，收穫我都知道你有知道呢啲。我有多咗知識，但係我講出嚟，你收穫而留下咪掛嘛。嗱，真蜜糖咧就可以降低你嘅胃酸，幫助消化。啱，冇錯。仲有安眠作用喎。係啊，你唔使食安眠藥㗎，一晚夜飲一杯落去，自動瞓到天光嘅。係啦，冇錯。仲要潤腸通便，啱啦！哇，呢個最緊要啊！啱啦，潤腸通便。尤其是而家咁，我啲人好多嘢食，一路食嘅都唔出嘅門。嗱，仲有一樣減輕體重喎，唔怪得你最近呢個身材咧都越嚟越好 fit，但係個樓扣唔到喎，扣唔到。嗱，我哋呢啲上年紀飲到都可以抗老化，啱，冇錯。抗老化，你睇下75歲。157歲啊嘛，看到嘛？日日食蜜糖，早流血，控毒血，增強免疫力，恢復體力。尤其是最近呢個非常時期啊，兒童龍通啊、感冒啊、咳啊，預咗日日食蜜糖。啱，而乜攤架角你咪計喐，咪喐唔得，見得成時間冇喐嘅，食蜜糖嘅最後啱啊！啱啊，係食蜜糖咧係可以潤灰。尤其是見到灰嘅問題，見到灰菇嘅問題後仲有，紅血嘅問題都後仲有。見到中醫嘅時候咧都
睇一陣時，中醫嘅時候咧，就要睇水，即係後注意，愛注意，愛注意啊！所以我驗呢堂咧，出驗壓表嚟得。咪咪啊！呢個咪咪咧，咪咪天然銀蜂蜜，咪咪啊！甜咪咪，甜咪咪，我喝的甜咪咪。今天介紹一種蜂蜜，叫做sorry，叫做天然銀蜂蜜。係啊，呢個出嚟價錢係好貴下嘅。唔曉，其實一般上咧蜜糖咧，我哋一支咧，我哋自家嘅咧，我哋有分兩種啦。一種咧就係叫做野生嘅黑色嘅，野嘅黑色嘅，黑色咧我哋分呢條帶咧，呢個咧就係野生銀蜂蜜啦，呢個咧就係果園嘅蜜啦，係採果嘅。咁我哋全部用天然嘅，全部用天然嘅，所以我哋冇加任何防腐劑，冇水，乜嘢都冇嘅，係抽出嚟咧，我哋會清理去，會消毒全部，跟住我哋就推出市場啦。咁樣我哋推出市場咧，我哋一支咧，我哋係大概係330 gram， 但係佢可以飲得好耐嘅喎。咁樣有好多人問我哋，喂點樣飲啊？朝頭早我管住出時間，我都冇時間沖一杯嚟飲，咁樣咧就早晚一羹，早晚一羹咧，之後蜜糖咧佢有提神嘅功效。同埋佢有潤肺嘅功效。咁有啲人問我，我有多少胃痛得唔得？得，但係你一定要食飽。你一定要食飽，因為銀蜂蜜咧係帶多少酸帶多少酸嘅。佢呢個酸咧係原汁原味嚟嘅。唔怪啫，嗰日你送俾我女話，喂好酸啊，老豆係咪過期啊？咩過期啊？2023年食都得啊！蜜糖越耐就越好嘅，其實蜜糖咧就冇過期嘅，但係越耐就越好嘅，係分兩種蜜嘅啫。喺市面上大家好多睇得到嘅咧就係賣呢個啦，呢個咧就比較多果園嘅，全部係樣蜜嚟嘅。嗰日我哋去採啊，係啦，就係嗰日我哋去採嘅咧就係呢個銀蜂蜜啦。銀蜂蜜咧，你睇嗰日我哋採幾緊要啊？係，連埋花蜜都有，連埋個花粉啱啦，花粉都有埋嘅。哇！一世人啊，你帶我去採花嘅。你覺得你食咗多少落去咧？收穫你係咪滑啲？我唔知得啊！我食咗成兩個禮拜啦。喂，送多2支你。得，冇問題，因為全部天然嘅嘢咧，我哋今日咧喺度咧，除開係推介咧，亦都我哋又要介紹俾大家嘅。咁樣咧，今日咧，我哋收穫好多，好似個個人都想叫你唱翻首歌咁喎，即係話你好唱翻首歌。咁我你要唱翻首歌嘛？要唱翻首歌，我點唱？要唱過啊？要唱過啊！愛買隻來，要睇就要先就大呢就日要到心就痕要甜闊就愛買熱超來，睇到熱前蜂蜜，還要23嘅蜂蜜啊！幾多尺啊？嗱，而家有人問啊，收穫呢個蜂蜜係咪乸嘅喎？係咪乸啊？乜公定乸咧？呢條友啊，梗係嗰個往嚟嘅 fans。往嚟嘅 fans，隔離都話咩啊咧嚇？講我哋蜜蜂有公，梗係蜜蜂有公有乸㗎啦，啱冇？凡係乸嘅咧就唔使採花蜜嘅。嗰個公咧就要做工，就出嚟做工嘅，出嚟做工，好似嗰日咁樣，我哋嗰個咧打開嚟咧，全部出晒，全部出，剩翻個乸喺度，剩翻個乸喺度，所以個蜂后就咁啦。係啦，蜂后跟住有人問我哋幾多錢一支喎？我問你好耐啦，係啦。咁呢個咧，呢個銀蜂蜜咧，呢個銀蜂蜜咧，呢個野生銀蜂蜜咧，我哋賣緊嘅咧就係138蚊。哇！138，啱啦，138。咁呢個梗係128啦。呢個128。我一猜就知道㗎啦，好似巴打鞋咁樣99呢個，呢個就39.9。巴打鞋好犀利啊！巴打鞋。喂，今日我嚟到係。有買有送冇？有，今日咧我哋特別啲，喺上個星期咧，我哋就賣2支咧送一個，因為而家疫情嘅關係咧，而家咧好多人咧，政府甚至乎政府衛生局咧都叫我哋多啲洗手，多啲知道自己嘅健康。一翻到去第一件事就要洗手咯，係啦，洗手咧咁樣我哋公司咧有特別推出咗一款咧，就係叫做洗手液啦。洗手液咧入邊咧就係1罐嘅。1罐嘅洗手液入邊就有55塊嘅，咁你可以攞一塊洗手液係啦，洗手液係嗰啲水嚟嘅喎。係啊，而家我哋出呢個天然嘅嘛，唔好傷到自己嘅手嘛。我係啊，一般上咧喺大佬，如果我女6、7歲睇到阿老豆話呢個薑片啊，絕對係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細佬哥點解問到嘅問題咧 ？OK， 即係好簡單嘅啫，係啦，溝水啦，有一塊咧，咁你就搓咯，搓前面啦，搓前面。而家我哋教咗，跟住搓下，佢一搓咧，佢嘅泡沫有泡沫嘅，但係泡沫唔係好多，因為呢個係天然嘅。
全部用天然嘅材料做嘅。咁樣你睇下，我哋唔會傷到我哋嘅皮膚。咁斯文嘅呢度搓下咯，呢度搓下，跟住又搓下，嗰啲鬼佬嘅呢度搓嗰度搓，咁洗唔乾淨嘅喎。就好似我哋好似嗰啲醫生咧，我哋開刀入手術室時候咁樣搓。其實而家嘅人咧就好少咁樣搓啊。最緊要就係我哋嘅手板啊，手板一定要洗得乾淨。如果唔小心真係食落去會點咧？好似薯片咁。唔驚嘅，呢個食落都唔驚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全部冇化學物質嘅。咁你食咗我睇下啦，我真係好食啊！真㗎呢個，因為點解咧？因為點解咧？入邊咧全部係天然嘅。咁啊係啊。咁樣咧，佢有自己發出嘅香味嚟嘅，全部係草藥，好草藥嚟嘅呢個啊。咁樣就係靚嘢嚟㗎啦。OK 啊，而家我渴啦，而家渴啦。而家嗱，我哋有啊，得我哋。嗱，我哋已經準備咗㗎啦，我哋嘅夜銀蜂蜜，夜生嘅，夜生，因為我哋咧做直播咧就最好咧就。朋友來乾一杯，乾一杯，啦盡量係熱啦，可以馬些馬些。OK， 好嚟，我比較叫海南倉果嘅朋友成講啦。你飲啊，係咪？佢潤晒成個喉啊，甚至乎我哋開足1個鐘頭直播都冇問題。哇！似呢啲喎，我生咗唔同嘅喎。啊，係咪？佢開擺完超來，睇我件潛生菜。誒掂喎，真係。掂喎！我下次演唱會你送。係啊，真係㗎，我哋吹冇問題嘅。但係冇問題嘅。但係等1年就有演唱會喎。啊係啦，但係直播啦，我哋搞直播演唱會都可以㗎嘛。直播演唱會啦，直播係啊，直播冇人買飛喎咁。啊！冇人買飛支持我哋嘅銀蜂蜜咪得咯，支持我哋嘅銀蜂蜜，咁銀蜂蜜嗰度有少少可以撥出嚟開個簡單直接網上演唱會，咁又可以做係嘛？咁我哋可以召集多啲歌手啊嘛。咁樣我哋做1個鐘頭咧，可以1個鐘頭。我準備13啦，13支啦。哦，哇，收哥，哇呢度有人讚你喎，收哥 very handsome。收哥，你都仲有 fans 啊，真係。其實佢嘥我嘅，呢條老嘢啊，樣嘅。雲史試西啊，一百載咁有事。收哥可以點歌，唔係女啦，可以點歌冇啊。A 拉，啊 A 拉我。難忘記兩年相愛每日都歡喜，很開心，行嘅牽手來度戲，喊將歡宴提來永遠不分離，這家法師心不移。喝蜂蜜嗱，你睇係咪？你一飲咗落去係咪？佢係酸甜，但係咧佢好潤口同埋潤你嘅肺嘅，尤其是而家。嗰啲假嘅即係嗰啲酸醋咧，太酸咗。佢酸到咧，你一打開佢咧，哇！有一陣味嘅，竹谷味，冬味嘅。以前咧，我好多朋友咧就問我，誒個蜂蜜咧可唔可以擠喺雪櫃啊？咁樣一定要擠雪櫃喎。有啲人奇怪，買蜂蜜其實唔需要擠雪櫃。但係咧，好多人就驚擠雪櫃，我中意飲冷嘅，我中意飲凍嘅。有啲人驚佢話，其實咧蜂蜜係唔需要擠雪櫃都得嘅。你愛擠雪櫃又得，你唔需要擠雪櫃。但係擠雪櫃咧，有好多擠雪櫃可以全國買到。一擠雪櫃愛倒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等佢期，等佢半個鐘都倒唔出。咁呢啲，我就知道呢啲係咩。冇錯，知係嘛？嗱，我自從上次你帶我親自切蜜嗰時，我就知道。以前嗰啲印度人買哇真嘅，仲落嗰啲蜜汁啊，你睇仲滴，嗰個係道具嚟嘅。道具啊，嗰個係真嘅，但係嗰支嘢係假嘅。唉，原來係咁，就係一定要小心。其實蜜糖咧，你唔好買講，哇！我要平要大支，其實蜜糖唔係飲大支咁平嘅。蜜糖咧就要真實嘅，真實啊，好似呢個賣面有身材嘅，冇身材鬼愛咩？啱冇？係啊，嗱，蓋小的地方小，蓋的地方特別大，他屁股啊！誒，你個包裝都好似嗰個台灣嗰個 IOI 啊，真係喎，真係 OK 喎，咁咯，係咪？其實我哋第一啦，包裝最重要啦，第二咧最緊要就貨真價實。坦白講啊，貨真價實。貨真價實咧，咁樣人哋飲到、人哋買到都會開心。同埋人哋飲到都最緊要健康，最緊要睇呢個牌子啦，係啦 ，Mimi 嘅牌子啦 ，Mimi 嘅牌子啦 ，Mimi 嘅牌子咧，暫時咧有啲人問我，誒邊度可以買到啊？你哋可以 PM 我哋，PM 我哋咧，跟住咧我哋就有人會聯絡你哋噶啦，聯絡你哋。咁今日咧我哋買一支，任何一支，我哋就送一個手翼揀啦。手翼揀咧，你呢個手翼揀咧，大概有55片嘅，55片咧你就係擠喺包度啊，或者擠喺衫袋度啊。咁我哋一日咧至少咧，你都要洗手超過5次嘅，坦白講。
洗手超過5次。係啦，因為我哋成日出去啊嘛，嗱，收哥你咧成日出去，我哋碰到啲嘢，你睇下而家嘅疫情，一陣間都唔知咩點樣發生嘅。嗱，好似嗰日嗰個短片咁樣樣，嗰個去沙巴玩嘅嗰個少女，咁佢自己都唔知道，唔知道，無端端發無端端佢咧就發燒翻到嚟，你諗下，一家唔知道就發燒，就喺確認咗14日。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發燒唔係可大可小，而家真係好得人驚啊！聽到發燒啊，係啊，38度啊，唔係36.8都驚㗎啦。係啊，嗰日我朋友咧就發燒咧，佢其實咧佢就中蚊症，但一發燒咧，一入醫院咧，個醫院就講 OK， 你而家要 check 嗰邊 test 啊，跟住咧你嘅親朋戚友全部唔可以嚟探你，咁你就估到啦。唔可以嚟探啊！大家唔可以探病，唔可以探病，尤其是發燒。無論你唔係 COVID 都好，都唔可以探啊！真係可以好小心啊！大家咁樣呢個疫情係點樣咧？就係我哋碰到摸到啲嘢。哦，yes。誒，其實咧，我一世人咧，我洗一次手咯。係啊，戒到啊！戒到嗰叫金盆洗手，金盆洗手，絕對唔到啊！真係嚇。係啊，賭啊唔好啦，小賭怡情係喎，大賭真係傾家蕩產。講到實啦，我飲半杯啊！而家嗰啲恢復嗰啲。係啊，我覺得好攰啊！呢個係啊。今日我睇你好攰啊！今日咧，我真係好多謝我哋嘅客家歌神啊，張少林啊，跟住拍嘢嘅時候啊，拍到4點鐘，叫導演我盡快管過嚟我哋呢個第2場嘅直播啦。修哥真係唔話得啊，修哥冇辦法啦，應承咗朋友嚟，啱冇？真係好艱難請到修哥啊！真係，你再嚟個喂，再嚟個，我話天然迎覆滅 ，Happy Birthday to you。誒，你兩啤酒啦嚇。哇！修哥呢度有點喎，又點歌啊？咩歌嚟嘅？睇唔到。可以唱首客家馬炒雞啊！客家馬，你嗰隻係真係好多點擊率喎，50千嘅點擊率啊，修哥。但係我改下多少，因為有可能有粗口嘅成分。係咪啊？人哋粗口都咁紅嘛，係喎。黃面師啊、黃磊啊、成日玩啊都咁鬼紅，係咪？因為多人睇嘛，搞笑嘛，而家，因為而家個個人啊，即係喺屋企都好靜覺。咁樣咧，而家我哋咧10點鐘又閂啦，嗱陣間咧8點鐘個個都守住嗰個電視機啦，甚至網站啦，又知又 stand， 哇，好犀利啊！真係唔掂啊，真係修哥，到時候啊，唔係個別死啊，一係餓死一係窮死，因為點解人哋冇工作做啊？大家冇工作，我哋希望咧今次借助今次嘅機會咧，大家真係咧將大家嘅生意咧真係要手牽手，大家關懷下身邊嘅人。尤其是而家咁嘅疫情，好多人真係中意出嚟講下話啊、傾下偈啊，甚至乎直播咁樣咧，我都好多謝。我哋而家咧已經超過500個觀眾咗，500個，真係啊，少少咯，修哥。因為我啲新仔嘛。OK 啦，你梗係啦，我哋睇你嗰啲全部一開親就20幾、30千、50千、過百千個喎。我唔係5、6千啊。5、6千啊！嗰陣時我成日唱歌嘛，而家冇歌唱。誒，陳宇講放咩講？廣東市講後生啲，講屎講白先啲中青啦。用個天馬。有人訂我，有人訂咧就 PM 我哋，今日咧就1支送一個手翼揀。呢個手翼揀咧喺市面上賣，喺網站都買得到嘅。OK， 但係咧呢個手翼揀係市值係20溝5角嘅。今日咧就買1支送一個，因為我哋冇講錢。係同佢講啦，平時冇事幹，大家要得天為講錢啊，就係蝕金錢。現當衰説一啦，債主來月一醉，石中送炭啊要賣嘢。啱，冇錯啦，我都逼得冇錯啦。他看到我，上個月差不多半年沒有開過工，我一進他的門啊，實話。唔好意思啊，少意思啊，唔好嫌多。開工哇！我差唔多6個月冇攞過紅包嘅添喎，我摸一摸去，雖然薄地啦，雖然薄啲啦，喺個要5、6十100啊都 OK， 真係都 OK， 喺5攝橋都 OK 啦，喺個點樣攝橋咧？哎呀，前日奶茶粒料啦，係啦，我嚟咗先，唔該你啊，修哥，真係好多謝阿修哥啦，物輕情意重。咁啊，修哥，我哋希望咧喺今次咧入邊咧成個疫情咧，大家咧
都可以都係支持下大家，大家可以做乜嘢都可以大家支持同埋關懷大家。咁樣咧，我喺度呼籲一下咧，都希望大家咧關懷下喺啲慈善團體啊，例如喂，大佬自己冇工做啊，做乜慈善都可以嘅，都可以去關懷一啲老人家，同陪下啲老人家傾下偈啊。除非你賣得好犀利啦，一就賣200幾支啦。係啊，真係嘅。咁樣咧，我都會相信，希望下一輪咧，我哋真係可以咧，即係賣得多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捐得多啲錢咧，俾一啲即係嗰啲希望需要。唔係俾我先嘛，75歲嘛，75歲嘛。哇，生活 retire 啊嘛，唔似喎。嗱，各位，你睇生活似唔似75歲咧？嗱，你哋講啊，你哋睇下生活似唔似75歲？又打廣告啊！你睇生活成個 Michael Jackson 咁樣嘅衫啊，睇到冇 ？Michael Jackson 嘅衫。嗰件衫啫，幾似啊？你睇下，你睇下幾似啊？你睇下，哇！生活有人叫你唱喎。對不起係客家歌泥碎妹，對面嘅泥碎妹，夾夾啊擔開來，阿哥貼進妹來磅，舊舊嘅木架就劇換上，熱西來撩汗，叫我冇相干。驗呢堂嘅最後，好似飲上癮咁喎，係咪？係冇乜嘅，你一飲嘅時候咧，佢好清涼啊！真係咁講啊，哇！你睇下我哋直播啊！你飲滾水係飲滾水係好啦，飲多啲滾水係好啦，但係飲滾水佢口淡淡啊嘛。飲冇錯，佢雖然係甜，但係呢個咧係原汁原味啊！原汁原味嘅。就算咧嗱，有啲人問我甜療嘅人得唔得啊？咁樣我講得嘅，冇問題嘅。大家喂，你個 mon 咁細，我睇下邊個真係睇唔到喎，睇唔到啊！所以我就飲多啲蜜糖啦。有乜睇到啊？而家全部叫你唱客家歌，即係飲蜜糖咧，佢都可以明目嘅。坦白講嘅，佢可以調理你成身都唔同嘅。全新嘅嘢咧，都會你嘅機能、你嘅體能，尤其是而家人瞓覺啦，因為太多煩惱，瞓覺瞓唔足，所以失眠。一失眠咧，精神唔好咧，脾氣就嚟啦。咁樣飲咗蜜糖落去咧，就潤喉潤氣啦，就冇氣啦。尤其是你燒煙燒好多係。要潤個肺啊！啱，因為燒到個肺。係啊，亦都依家咧好多宴會咧，都唔係好多宴會啦，因為而家飲酒咧，人哋都會飲下酒啦。今日開始啦，即係大家要小心啊！今晚開始咧，即係23號就咪睇到，大家睇到我。你會睇到我成晚飲係啦，有咩飲酒啊？我今日又 block 喎。但係你飲酒係提神啊，飲蜜糖就更加好啊，係嘛？好多人咧飲開酒咗之後咧，喉嚨確確啊，第二朝早起身。第二朝早起身喉嚨確確嘅時候咧，點解你就飲一杯落？點解我冇唱過人哋鬧我？鬧你啊？係喎，多謝修哥啊！多謝啊！唱嗰個泥碎妹啊！咩喎？結果泥碎妹啊！上秋年抄花係。先馬頭近，年年共藝啊來鏡，歡笑亦自然快樂過船船灣車，是爆飯冒煙在醉唔煙啊，飲茶飲啤酒冚照煙，是咩數氣多人啊，睇到上床講交頂啊，傾少啲最正過啲頭嘅，馬步我邊身要用 can，高人話個戲咯，嗰種就一日喵到嗰種就，茅場一真用嘅，茅場追閒國艷鳳面，我有加。真係就呢個都係真㗎嘛？呢個真係真嘅，呢個果然嘅，果然嘅，呢個果然之後，果然之後，呢個果然嗱，你睇下修哥，我哋做到依家咧，你睇仲有鋪價，真係冇作過，仲有你睇下呢個，清晒啦。哦，係喎，即係有鋪係真嘅，冇鋪假嘅，冇鋪係假。哇！大家都要注意，銀蜂蜜就好容易變真定假，好容易分。如果我飲咗你個有泡嘅，我翻聽日屙尿冇泡啊，就好嘢啦。就好嘢，一定嘅，一定嘅。其實咧，因為咧嗱，你都講咗啦，醫生講點解你屙尿有泡嘅？唔掂喎，唔掂啊！就係因為你個身體嘅機能，你個身體嘅機能，你捱夜啊，你食啲嘢啊，全部有。日日都2點正瞓，係咪？真係冇錯。點解2點瞓咧？等我老婆瞓咗，我先瞓啊嘛。各位，我喺度咧，多謝大家啦。咁樣咧，大家都咁樣，我哋傾下，我哋都傾咗成半個鐘噶啦喎，夠㗎啦，好夠㗎啦喎。咁樣如果有人真係需要我哋嘅蜜糖嘅話咧，可以 PM 我哋，亦都可以留言，我哋有工作人員咧會同你哋聯絡嘅。咁樣今日咧，阿修哥嘅嚟到咧，我哋就係一樣嘅，買一支，無論你買邊支都好，我哋會上一個洗手液，記得大家。因為點解我哋會介紹呢個洗手液咧？洗手液咧，你普通你用嗰啲嚟洗手咧，你洗手你耐咗洗多幾次咧，個皮膚會爛，個皮會爛，因為佢有藥水。唔怪得我手最近，你聽冇？甩皮嘅。
我用普通嗰啲番梘甩皮嘅，唔掂啊！啊，咁你洗多幾次落去甩皮嘅。啊！依家咧好多人咧會用嗰啲噴液嘅，你噴咗之後，你點樣都好，你翻去一定都要洗手嘅。咁樣咧喺度咧，我喺度多謝大家，亦都多謝我哋馬來西亞客家歌神張少林嘅帶來。希望我哋第3集嘅直播可以睇到更多人嘅 like 同埋點擊，同埋咧一定要訂我哋嘅天然蜂蜜啦，咪咪嘅，哇！歡樂今宵再會，各位觀眾記得要飲咪咪天然銀蜂蜜啦！多謝各位，再見，拜拜。再見啦！朋友再見啦，多謝身體健康啊！多謝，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OK， 生意興隆啊！最緊要合家平安，身體健康。好嘅，好。哇！一流。